今日係聖灰星期三，去教堂教師啦。耶，退子我嚟幫家教下。 X 標記更酷啊！哈哈，今日係聖灰星期三，唔好唔記得去教堂抹灰啊！好啊，我快啲啦！睇呢個就係悔改嘅印記，真正改過自新，所以留低咗呢個記號嚟警惕自己。好有意義啊！唔使驚啦，我嚟幫你加強下。哎呀，你做咗啲咩啊？咁樣好睇啲喎，好睇啲，快啲拆咗佢啦！兔子，你呢啲係搞笑喎。唔係啊，幾好玩喎！係啊，呢啲係冇教。好好食。今日係星期三齋戒啊。真係啊，只能食飽飯啊！我係冇。我有食，思思。哈，今日聖灰星咁高食，你唔可以咁樣，哈哈，好好食。唉，真係冇辦法。真係咩？係啊，只能食一餐飽飯。點解咁啊？就係咁規定。我唔信，我好餓，個肚叫到停唔到。我唔信天主教喎。喂，你哋有冇人試過呢條金鬆咁 set？真係啊，係啊，我係無神論者，連素都食。哇，真係咩？